一個咁大嘅地方，成半年大家冇咗屋企，咁原來唔需要一個高級嘅官員出嚟道歉或者負責任咯。好似早幾日內地有單事故咁樣啦，人哋嗰個地區官員即刻出嚟道歉咯。咁香港作為一個發展咁全面嘅地區，點解到而家都冇一個官員可以行出嚟道歉或者負責，淨係喺個聽證會度搬龍門？大家都睇到㗎。上一兩星期啦，咁有啲居民上咗樓，可能其實佢哋想貼一啲紙去表達對宏福苑嘅一啲情感嘅表達啦，咁都唔可以嘅。咁其實都係幾張紙啫，或者幾句説話，係大家對宏福苑嘅情感咯。咁點解都唔可以呢？因為業權仲喺我哋度，個地方都在我哋㗎嘛。咁點解都唔俾我哋咁樣做呢？同埋最好就係盡快開業主大會。因為你溝通你係雙方㗎嘛，你唔係隔住揾一會一社工或者你揾解説員嚟同我哋講，咁你應該係雙方同我哋成班業主坐低慢慢一齊傾，咁你俾所謂嘅方案出嚟俾我哋，咁係咪真係可以滿足到我哋每一個居民嘅需要呢？係咪真係聽到我哋想要嘅聲音呢？仲要我哋咁快，可能6月就話6月30號係一個 deadline，然後跟住你就遲8月30號㗎啦咁樣咯。咁但係其實好多細節上嘅嘢，例如可能保險嘅賠償啦，又或者其他細節上嘅嘢都冇出嚟傾嘅。然後跟住你俾咗咁樣所謂嘅方案我哋啦，咁點解唔出嚟面對面同我哋傾啫？係咪先？咁大家面對面咁樣先係叫溝通咯。